Hi，我係阿 King 啊。我係 Sharon 啊，今日會帶大家去香港近期非常熱門嘅新蒲點，就係啟德體育園啦。好，我哋由宋皇台站一齊出發。好，我哋行啦。我哋由 D 出口經扶手電梯上地面。出咗嚟之後呢，我哋咧轉右行就到啦，喺嗰度啊。其實喺地鐵站行出嚟咧，已經有個好大嘅歡迎牌咧，話俾佢知咧邊一邊咧就係啟德體育園㗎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向住呢個方向行啦。咁好似今日咁好天氣嘅話咧，其實有啲曬㗎，所以最好就係戴翻頂帽啦，好似阿 King咁。咁我都有大把遮嘅，咁就唔好曬親就最好啦。我哋而家到咗車站廣場喎。咦，前面有個指示牌喎，我哋睇呢度有咩景點咯。好啊。咦，有長者健身園地喎，我哋咪可以帶埋長者嚟呢度咯。不如我哋去睇下咯。好啊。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傾啊，嗱，如果見到呢個牌咧，轉入去就係㗎啦。好啊。好，聽我玩下呢個先。哇，都幾重下喎。阿 King，其實後邊有個掣可以較力㗎。嗱，而家我試下轉到最輕嘅，你再試下。咦，輕咗好多喎。係啊，咁所以就住長者嘅能力就可以較到咧比較輕啲。你覺得係咪好適合長者做咧？係啊，而家輕好多啊，而家嚇。係啦。再行前少少，就見到指示牌寫住啟德主場館喺我哋右邊啦。我哋而家出發。前面就係啟德主場館啦，係最熱門嘅打卡點。阿 King，我哋都打個卡先好嗎？好啊，耶！阿 King 啊，啟德主場館咧，我哋入唔到去啦。不過喺側邊行前啲咧，我哋就有個啟德展覽館。咁如果我哋想認識多啲啟德，都可以入去睇下啦。不如我哋入去啦。好啊。入到嚟就可以見到有關啟德嘅歷史資料，同埋香港嘅體育發展添啊！Sharon，啟德都近海喎，有冇咩嘅好嘅海景睇啊？哦，有，我哋喺個歷史館度行出嚟咧，咁向前行見到美食海灣個標誌咧，就搭 lift 向下邊咧就係海旁嚟㗎啦。咁我哋就睇到海啦。我哋去啦，好嗎？好啊。傾，我哋搭 lift 落到地下，向前行就係條海濱長廊啦。呢度環境都幾舒適㗎，仲可以望到海景。其實護老者都需要休息，否則會過勞。自己有力先可以幫到人啊！冇錯啦，得閒出嚟行下，可以了解多啲現時嘅環境情況。如果適合嘅話，仲可以帶埋長者一齊嚟添。咦，大家睇下，原來呢度仲望到獅子山添啊！真係冇得頂啊！我哋今日介紹呢個啟德體育園就嚟到呢度啦。其實附近仲有好多地方值得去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嚟呢度，又有啲新地方值得分享嘅，咁就喺留言度話俾我哋知啦。歡迎大家支持我哋，俾個 like 俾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護老者頻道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